好，我哋依家呢就喺石硤尾。今日我哋喺石硤尾呢度呢，去主教山上面睇一睇個配水庫。咁呢度呢就係聖方濟各英文小學啦。有個教堂喺度嘅。都其實喺深水埗呢邊呢，呢一個都幾出名下嘅。個教堂又話係即係小學都比較好嘅。可以睇到啦，有啲校車。依家個時間就晏晝嘅2點幾，未到3點。有啲人又等緊小學放學咯。有啲校車喺呢度咯。隔離呢邊就起緊樓嘅。以前呢一條街咧就好多嗰啲大排檔。依家起樓拆到七七八八咁。香港依家啲大排檔都越嚟越少㗎啦。呢個位置其實起棟樓都幾好㗎。深水埗呢邊又有好嘅小學啦，交通又行大概1-2個路口就有地鐵站啦。順住呢邊路一直上，行大概10零米，就開始上山㗎啦。原來呢個山有名喎，叫主教山，我都唔知。呢個山頭我都係啱啱先知，原來呢個山叫主教山。其實好耐之前我有嚟過呢一個山頭嘅，嗰陣時就未有開挖掘呢一個配水庫嘅。嗰陣時就係一個山咯。上面有啲老人家，我又唔知係政府整嘅定係啲自己啲人整嘅一啲健身嘅設備咧。嗰陣時以前都有嘅。依家就越嚟越多咯。跟住一路咧都係有啲波台啊咁嘅嘢。依山而建，有塊空地，佢哋就整個波台幾好，方便住喺呢度附近啲老人家有個活動嘅地方啦。因為深水埗呢邊就真係可以活動嘅地方比較少啲嘅，人都會比較密集啊嘛。有個山頭，即係以前呢，即係都係有個山頭，啲人就行下山啊，喺度喐下咁樣。都幾好嘅。
好啦，行咗大概10零分鐘嘅山啦，上山一路都係樓梯，收得好好嘅，咁唔會話太辛苦，不過都要行10幾分鐘嘅樓梯。咁上到嚟呢邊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塊路牌噶啦，應該就唔會錯過嘅。咁呢塊路牌轉右，咁就開始，好多時候呢一度就已經開始排隊噶啦，各位。係啊，你睇下呢度。咁因為佢晏晝呢2點幾3點鐘嘅時間呢，會有好多時候會有導賞團嘅。咁如果你自己嚟嘅話，我建議你哋早上嚟嘅12點鐘之前，咁唔會有導賞團。咁但係其實真係呢個係平日都咁多人，如果係星期6日呢，條隊呢真係排到去嗰塊路牌嗰度嘅。咁你哋自己諗啦，係真係好多人下嘅，有時候。因為佢呢一度呢，喺前面會有塊牌，你會見到。咁佢係限咗呢個入場嘅人數嘅。個場地入邊呢，就唔超過100人啦。咁所以佢入去2個夠咗100啦，咁佢就開始 cut， 跟住等到出邊嗰邊呢，就走2個，咁佢呢一邊就再放2個咁樣樣嘅。咁啱啱喺出邊等咗大概20幾分鐘，咁入咗嚟，因為係平日啦，咁人就真係唔算多嘅，咁大家都睇得到，即係可能有啲人睇得好快啦，咁就因為其實入到嚟呢個地方就唔係好大嘅，咁大家可以自己慢慢睇啦，慢慢欣賞。咁簡單咁介紹下啦。呢個水庫其實係1904年起嘅，咁喺1950幾年嘅時候呢，就重新就唔係擴建啦，應該係一個縮建啦。咁為咗可能係更加安全啲、結實啲啦，咁佢就縮咗一圈嘅。咁所以基本上大家睇到嘅入邊嘅呢啲柱嘅結構呢，其實係最初嘅時候，即係1900幾年嘅時候就已經有㗎啦。咁可以睇得到啦，其實人哋就好用心嘅。當時以1904年嚟講，係咪？大家諗下個歷史，1904年中國仲發生緊啲咩事呢？咁經過我簡單咁翻查咗下歷史咧，1900幾年呢，就啱好係8國聯軍打緊中國嘅時候啦。咁喺1860年啦，咁英國咧就控制咗呢個九龍半島。咁其實我諗佢1860年嘅控制嗰個九龍半島，應該係喺界限街嗰邊，即係未到呢一度啦。咁呢度其實可能係喺1898年咧，咁又有一個新嘅租借嘅一個條款啦，喺歷史上。咁所以其實可能英國控制呢度冇幾耐就開始就搞咗呢一個水庫啦。咁其實好明顯呢啲係當時嘅一啲民生工程嚟嘅喎。咁我唔知啱唔啱啦，可以大家再去了。咁大家可以好明顯咁見到啦。咁呢個入邊咧就有一啲喺周圍啦，有啲圓嘅未高度去頂嘅一啲圍牆啦。咁呢一啲圍牆咧就係喺1950幾年嘅時候咧，佢哋重新去修呢一個水庫嘅時候起嘅嗰個圍牆嚟嘅。所以呢一圈嘅圍牆其實就係1950幾年嘅。但係你哋見到嘅呢啲柱嘅同埋個頂啊呢啲咧，都係1904年嗰陣時起嘅。係啦，知道下咯，有邊啲係新整嘅，邊啲係最舊嘅。咁係咯，了解下啦。咁人哋喺呢一度，咁因為以前咧你冇咁多嗰啲水壓嘅設備啊嘛，所以就要將一啲水咧就抽上去一啲高少少嘅地方，咁再俾當地嘅居民用嘅話，咁就會起咗呢啲咁嘅水庫咯。
睇得出人哋真係做嘢係用心嘅。呢啲係往呢一個百年工程嘅方向去做嘅，就唔好似依家你見到深水埗周圍喺度整緊路啊嘛，又係將啲地磚挖起咁啊，重新鋪幾塊新嘅地磚上去。我都唔知搞乜。你睇下人哋以前100幾年前做啲嘢係喺地底做嘅，即係你普通啲民生係普通人，你邊度睇得到佢有冇用心嘅啫？咁但係人哋做完之後100年之後，竟然可以好似一個藝術品咁樣俾人睇。咁唔講咁多啦，大家自己睇啦。其實入邊就真係唔係好大嘅。咁如果唔了解嗰啲歷史嘅話咧，咁兩眼就望晒㗎啦。所以有啲導賞團啊，咁其實香港政府喺呢一方面就做得幾好嘅。好似喺水務署嘅網站啦，可以去報名參加呢啲導賞團嘅。喺網站水務署嗰邊咧都有介紹呢一個地方嘅，都比較詳細嘅。如果冇機會嚟現場睇嘅，可以去望一望啦，個網站啦，佢都有啲嗰啲係 VR 定係 AR 嗰啲實景拍攝嘅相片俾大家睇嘅，咁可以了解下啦。兜完一圈，咁就基本上係咁噶啦。行返出嚟啦。依家佢上面咧就起緊嘢嘅。我唔知佢，我覺得應該起個廁所咯，因為喺呢個地方咧竟然冇廁所嘅。你如果要排隊排幾個鐘，要再嚟呢度行，再計埋上山落山嘅時間咧，都幾長時間，冇洗手間用嘅。所以我覺得政府應該係喺度起緊個廁所，我冇認真過去睇啊。嗰邊就搞緊基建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下次拜拜。